嗰啲任何咩辦公室政治啊咩嗰啲，唔搞呢啲東西。跟住咧但求即係穩定過到呢兩三年，平安過咗兩三年就係第一個目標先。即係我咁樣同大家講聲啊！即係你話我冇大志係咁講啦。你而家平安過到呢兩三年已經係最重要啦，因為而家個情況唔係講玩嘅。我覺得即將有啲嘢咧會係再係出現，而嗰啲事情會係大家預計唔到嘅。即係喺香港、澳門都可能會有。係啊，個情況就唔係一般的壞咯，可以只係話真係好壞咯。同埋嚟緊呢一件事咧，大家要注意啊！嚟緊咧會有3日咧係冇電嘅，成個世界冇電。嗰3日要點樣過咧？其實係一個問題。係啊，即係成個世界。大概幾時發生？有冇話邊個月發生啊？2728年。哦，係啊，會有3日係冇咗電，直情我冇電嗱，冇電最緊要充咗好多充電寶，起碼手機上到網都得啦。咁如果夏天如果哇，咁如果而家現代人嚟嘅3日冇得上網係大撚鑊喎，真係大鑊。冇咗電冇得上網，其實3日咧，我懷疑嗰3日就係可能係有啲特殊情況，可能嗰個情況就係即係啟示錄所講咧，聖經啟示錄講嘅嗰個所謂係reborn 個情況。咁我即係我諗係另類咧，會有好多人咧可能會出現咗嗰個。如果你睇過以往講咧，就係嗰個被提嘅情況。即係可能成個世界咧，會係經過呢3日咧做一個洗牌，跟住會係可能有好大部分嘅人咧會係消失咗，或者係可能死咗啦咁樣。咁而咧，其實呢一個嘅就唔係話普通停電啊，唔係當平時屋企停電嗰種。而我覺得呢3日咧，可能係會係牽涉到好多人嘅即係生死存亡啊，同埋咧。有啲人如果發覺呢排咧，你發覺有時咧個時間好似唔係你控制咁樣，直情咧好流失嘅。例如你可能發覺，唔知點解有時有啲時間特別可以瞓好耐都唔夠咁樣咧，因為發覺自己成日冇食過嘢，但係瞓咗10幾個鐘咧。其實我同你講，呢個係你個潛意識咧，即將嚟嘅事係做緊準備，因為好大機會你捱嗰個3日咧，你就係要有一個類似係歸息，並且係呢一個咧。係先短暫抽離咗呢一個嘅時間線，你唔好受嗰3日影響，跟住你再繼續行落去。嗱呢個係一個牽涉嚟嘅，大家要記住，因為呢3日係應該係一定會遇到嘅，因為我發覺咧打坐咧見到唔同嘅維度嘅空間都會有類似嘅情況出現，而且呢3日之後係會係我講個大洗牌情況會出現。係啊，咁可能聽你咁講，要試下盡量2-3日唔上網，唔用電話睇下會點咯。唔係唔上網唔用電話咁簡單。即係我意思例如我當啦嗰3日咧，其實係譬如我當呢個世界好亂嘅會。咁如果你嗰3日咧，你處於一個極度驚慌 panic 咧，其實咧你就會可能做咗一啲事咧，你反而係過渡唔到嘅。但反而如果譬如嗰3日，你即係好似有一個靜止嘅狀態，你譬如你係skip 咗3日，跟住咧嗰3日之後咧，你再去溫翻咧，你嗰個 stopping 時間共通到咧，你就過得個關。所以如果而家有時譬如有啲人覺得哇，唔知點解會個身體覺得好攰啊，跟住覺得好似今日嘅時間好似快咗好多啊，即係好似平時好似過一日嘅時間係你會感覺到真係過一日係好完整好耐今日好似完全唔似過一日嘅，好似淨係過半晝，但係好似過咗一日咁樣咧。其實係嗰個你嘅身體咧，同埋嗰個即係嗰個時空時間咧喺度磨合緊啊。其實大家唔好覺得係有問題，因為呢個就係要記住我今晚講嘅嘢，同埋如果有咩事咧，即係如果必要時有啲咩事假如咧我諗我哋而家仲有幾個人聽緊㗎，你就當緣分啦，因為好多可能頭先咧諗住拜拜，跟住走咗去瞓咗覺，例如判二咁聽唔到噶啦。如果聽到嚟呢度嘅朋友咧，你記住我講一件事，如果真係不幸又好乜都好，如果我假設
你真係拜拜咗。嗱，你發覺咧之後咧，你拜拜咗之後啊，你去到嘅地方咧，佢係一排房啊，一排房咧，跟住咧，你發覺咧前面就你會覺得係感覺好舒服、好自然啦，好光啦。人嘅反應就基本會係向光嘅地方行噶嘛。嗱，你就唔好咁行咯，你就即刻咧揾你左邊嘅房，即刻即時越近你嗰間走入去，頭都唔好擰轉頭，因為嗰嚿嘢咧就係強制令到你嗰個靈魂再嚟 reboot，俗稱嚟講，令到你繼續喺呢個地球牢籠繼續行落去嘅裝置嚟嘅。第二，你見到咩人都唔好信，除非你見到一個全身藍色着住藍色盔甲嘅人咧，你就信得過啦。因為嗰啲咧，嗰啲係唔會害你嘅。嗰啲就係你過往咧，如果你上維基嗰啲睇到咧，呢個世界啊，嗰啲所謂嘅天使咧係分好多嘅級數。上次好似公布 UFO 啊，嗰隻嘅次天使咧、助天使啊、力天使啊，呢啲全部唔係人形嚟啊。呢啲咧係亦都唔會咧同你講人嘅感情，佢唔會有。真正幫你嘅天使咧，就係嗰啲係第8、第9級，俗稱係低階啲嘅天使。嗰啲天使就會幫你啦，因為嗰啲天使本身都未去到咁高維嘅 level 啊。嗰啲人你就可以信得過去。你見到佢開棟門俾你，例如佢開第一間、第二間房咧，你跟佢行啦。你有粒心話，屌，點解要跟你行啊？前面咁光，梗係行前面啦。唔好啊，記住唔好啊，因為咧個情況，你唔知道之後，你再攞得翻嗰個 body，你喺咩地方降臨啊嘛？仆街！如果你之後難聽啲講，喂，即係你下世出嚟嘅地方又係個煉獄嚟嘅，咪盞辛苦係嘛？即係有時做人嘅嘢，如果你唔可以揚升到嘅話，就係去到你置換你嗰個肉體嘅時候，就係你逃出嘅關鍵。嗱，記住我今晚講嘅說話，你哋一定要記住，一定要記住。去到你真係有任何情況，假設你面對呢個情況，你記得個腦入要記得我同你講啲咁嘅說話，跟住就照我說話去做，一定要分清楚。如果唔係你又無間道咁樣啊，跟住又落翻去又係嗰啲跟住又同你講嗰啲又啤個新嘅 body 俾你啊，又落嚟又辛苦一輪咁啊，真係咁好大鑊㗎。